各位午安啊！多謝大家今日出席呢一個嘅簡報會。我首先咧想介紹下咧我哋在場嘅港交所嘅同事。首先咧係三威汪啦，就係我哋今次項目嘅高級副總裁。另外喺我左手邊咧就係Maggie Lai，佢亦都係營運科搞疫後業務嘅高級副總裁。另外咧亦都有兩位同事就係喺我哋嘅整個發展項目裏邊嘅兩位隊友啊，一個係Elvis Chan 啦，亦都有係Andy Leung 嘅。最後係我自己啦，我就係今日講員Kelvin Chow。今日同大家好高興能夠同大家分享咧一個係喺香港金融基礎建設一項非常重要嘅發展，就係由港交所同埋金管局聯合推出嘅一個試行嘅計劃。目的咧就係探索喺衍生產品收市後交易，亦即係大家可能熟悉嘅 After Hours Trading 啦，一個數碼支付嘅解決方案。今日嘅議題咧，我哋咧係有6項嘅。第一樣咧就係我首先咧要講講呢個試行計劃嘅一個嘅策略嘅考量。跟住咧我會講講咧呢個計劃咧試行嘅一個嘅場景啦，同埋個背景。第三咧，我哋會講呢個數碼支付方案咧，係點樣能夠解決現時衍生產品市場喺收市後交易時段嘅支付一個難題，同埋講到會講到個流程嘅。第四咧，我哋會睇睇咧呢個嘅計劃嘅推行咧，我哋會有一個分階段嘅策略係點樣嘅咧咁樣。跟住咧就係講講下一步點樣，或者可能都大家關心報名啊，或者想參與係個留意啲咩咧咁樣。第6咧，最後咧就係一個問答嘅環節。大家可以一邊聽咧，一邊咧係喺你嘅網頁上邊，你聽嘅左上角咧有一個 Q&A 嘅 button，你可以喺嗰度撳入去咧，就留低你嘅問題。我哋喺 briefing 之後咧，我哋會盡量為大家作答嘅。好，事不宜遲，我哋去今日第一個議題，我哋睇睇咧呢一個嘅港交所同埋金管局聯合推出呢個試行計劃咧，係有4項嘅策略上嘅考量。第一樣咧就係我哋要探索喺衍生產品收市之後交易時段裏邊咧，當經紀想做呢個 advance margin 或者我哋叫預繳按金嘅時候咧，呢個數碼支付嘅方案點樣能夠延長呢個支付嘅時段？第二咧就係我哋可以優化衍生產品喺銀行正常營業時間以外嘅風險管理能力，亦都可以咧透過咧推動資本市場嘅基礎設施咧，係加強香港市場嘅可合性同埋便利性嘅。最後亦都係能夠進一步咁樣強化咧香港作為一個領先國際金融中心嘅地位。好，我哋睇睇咧，我哋今日嘅呢個推行試點計劃嘅一個場景。首先啊，俾我講一講一啲嘅背景。香港衍生市場咧喺呢一個自2013年咧推出咗呢個收市後交易時段之後咧，就經歷咗非常顯著嘅增長。咁呢個增長亦都帶動咗市場對於收市後交易嘅一個強勁嘅需求啦。但係隨之而嚟嘅咧，亦都係喺呢個常規銀行嘅營業時間以外，提供一個更加靈活、更加高效率嘅支付解決方案嘅需求。咁現時咧，我哋喺呢一個嘅衍生產品市場咧，對持倉嘅風險咧有一項嘅監察嘅指標，可能大家都熟悉嘅，我哋就係按資本額釐定嘅持倉限額，或者叫做 capital base position limit 啦。大家可能熟悉嘅，可能叫 CBPL。咁我哋咧就會監控咧，就係監控住呢個 CBPL 嘅使用率 utilization rate。咁呢個有一個簡化咗少少嘅一個嘅程式啦，就係我哋嘅分子咧，就係我哋調節咗之後嘅淨額嘅按金。咁呢個咧就量度住大家喺持倉方面嘅風險。持倉越大咧，你呢個 net margin 或者呢個淨額按金咧個數目值越大嘅。咁亦都隨之而嚟咧，你個 CBPL utilization 嘅 rate 亦都會越高。下邊嘅分母咧就係大家嘅 liquid capital 啦，流動資金乘上一個嘅倍數。咁當你譬如我舉個實例，譬如話你嘅 liquid capital 乘上一個 multiple 係等於舉個例係1000萬咁講啦。
咁如果你嗰、個當時嘅持倉，你嘅風險計出嚟咧，嗰、個 net margin liability 咧係70個 mil 嘅話咧，咁咧你個 utilization rate 你使用率咧就係70%嚇。嗱咁但係你可能話其實我預期自己咧嚟緊嘅嗰個收市後嘅交易時段咧，我可能會吹大一啲，可能咧甚至有機會咧係吹大過100%我哋而家有嘅 utilization rate。咁嘅時候咧，其實你就可以有一個嘅可以做嘅一樣嘢咧，就係你可以選擇向結算所咧係發出一個係預繳按金嘅存款要求嚇。咁當我哋收到之後咧，我哋會大家將呢個存款咧喺你嘅銀行咧戶口咧度扣帳嚇。咁當然啦，呢一個嘅扣帳咧係喺advance margin 咧本身咧。呢個扣帳咧就唔係一個係強制性嘅按金㗎，因為CP 可以按住自己交易嘅持倉風險嘅要求啦，而決定幾時申請，亦都係可以存入幾多㗎。嗱，咁喺呢個整個安排裏邊，咁個問題喺邊咧？咁樣或者個痛點喺邊咧？就係現行嘅安排之下咧，結算所嘅參與者咧必須要喺晏晝嘅3點之前咧，將呢個提交呢個預繳按金嘅呢個存款請求咧，係要交到上嚟結算所嘅。咁相關嘅資金咧，先至可以當存入咗之後咧，先至可以喺隨後嘅收市後交易時段咧，係增加你嘅 CBPL 嘅。咁但係一旦咧過咗3點鐘之後咧，再冇機制能夠進行額外呢個預繳按金嘅交付。咁呢個痛點咧就係限制住我哋整個嘅靈活性，喺市場波動嘅期間咧，就會帶嚟我哋風險管理方面嘅一個挑戰。好啦，咁我哋嘅呢一個嘅數碼支付方案點樣能夠解決呢啲痛點咧？咁樣，我落下一張。嗱，我哋喺整個嘅設計呢個嘅解決方案裏邊咧，我哋有3個嘅主要嘅原則。第一咧，我哋就係希望利用到呢個數碼支付嘅方案咧，去延長我哋正話提到嘅 advance margin 呢個存入嘅時段。第二咧，我哋亦都希望咧係當大家去存入呢啲 advance margin 用呢個新嘅支付方案嘅時候咧，係嗰個運作嘅模式咧係維持不變。第三咧，我哋亦都喺 HACC 嘅現有嘅 CBPL 而家嘅監察方面啦，同埋係 price limit 嘅措施方面咧係維持不變嘅。好啦，咁我哋喺右手邊嘅圖嗰度，我哋望一望嗰個整個嘅流程啦。用呢一個支付方案，數碼支付方案點樣係交付呢一個嘅 advance margin？我哋首先由呢個藍色個巴左上角開始。第一步咧就係 CP 就會你可能諗今晚嘅持倉我想增加喎咁樣，於是增加咗個風險咧，我於是決定咧就申請向 HACC 提交一筆預繳按金 advance margin。咁於是我哋收到之後，我哋落到去黃色嘅巴啦。第二步咧，我哋就收到你嘅請求之後咧，我就會向你哋嘅指定嘅呢個結算銀行咧，就發出一個直接扣數嘅指令，就係 DDI 啦。咁當去到中間啦，嗰個 box，我哋 Central Bank 收到呢個指令之後咧，佢就會喺你嘅銀行嘅戶口扣帳啦，亦都透過呢一個數碼支付嘅方案咧，係將呢筆錢咧係撥入去我哋 HACC 嘅戶口。好啦，去到最尾啦，黃色嘅巴最尾就係第4步 ，HACC 收到呢一個嘅銀行發出嗰個確認就話收到錢啦，做好晒啦。我哋亦都向上翻去藍色嘅巴第5步，我就向 CP 就發出翻嗰個嘅預繳按金嘅確認成功咗處理咗啦。嗱，可能你會發覺，可能大家可能亦都有做過呢一個 advance margin， 以前你發覺。正話講呢5步咧，其實同現有存入呢個 advance margin 嘅模式咧，其實係一模一樣啊。嗰個 step 唯一唔同嘅咧就係喺藍色巴，我哋見到有啲紅色嘅字，就係我哋收市後交易時段咧都可以存入呢個 advance margin， 就唔再受呢個3點鐘呢一個嘅cut off time 去限制住嘅。咁呢度或者我想提一提啦，你可能會問咧，喂，如果我唔參與呢個數碼支付方案嘅話，
會唔會影響我將來即係傳入 Advanced Margin 嘅運作程序咧？答案係唔會嘅，因為咧唔參與使用呢個數碼方案嘅支付方案嘅 CP 咧，仍然可以利用翻現有嘅運作模式，即係仍然喺3點前你提出 Advanced Margin 存款要求就可以㗎啦。嗱，跟住咧，我哋就會我會交俾我哋另外一同事Elvis 咧，佢就會同我哋講講咧，關於嗰個嘅嚟緊嘅推出嘅方案係點樣啦，同埋跟住一啲下一步嘅事宜嘅。唔該 Elvis。好，唔該晒 Kelvin。好，咁其實咧有關呢個試點項目咧，我哋將會分階段去進行。首先係有關試行真實交易 Real Value Child Transactions， 暫定我哋喺今年嘅第3季會進行啦。我哋會邀請香港期貨結算公司 HKCC 嘅結算參與者去進行呢個試行真實交易。而有關參與咧，其實係自願性質啦。而有興趣嘅合資格結算參與者咧都可以申請嘅。而有關呢個試行真實交易咧，有幾點係想喺呢度去需要其他participant 去留意啦。咁第一就係咧，結算參與者嘅結算銀行咧係要能夠去配合到呢個數碼支付嘅方案嘅。咁第二咧就係有關呢個試行真實交易嘅details 咧，其實我哋係會係大家去預定咗一個日子啦，預定個時間同埋預定一個金額去試行呢個提交預繳按金嘅呢一個嘅動作。而有關實際嗰個日子或者金額咧，我哋係會進一步去同一啲報咗名同參與嘅結算參與者咧，去繼續商討同確定。但係咧，for 呢個嘅試行交易咧，就唔係一個小額嘅測試嚟嘅。咁我哋會用真錢啦，同埋都會係去參考翻而家結算參與者喺做預繳按金嘅時候，睇翻嗰個參與者係而家用緊個金額係幾多啦。咁我哋都要用翻個實際嘅金額去確保呢個嘅測試嘅真實性。咁第三就係咧，呢個試行真實交易嘅提交預繳按金嘅運作程序咧，其實就同現時係一模一樣嘅。第四就係參與試行真實交易咧，其實參與者就唔需要去改動系統啦，但係就需要係安排相關嘅夜間人手去支援呢一個嘅呢個嘅真實交易嘅測試。而另外下一步咧就係其實呢個試行真實交易咧，同埋有關方案嘅另一個階段咧，我哋個廣泛應用咧就會係視乎我哋監管機構嘅審批啦，同埋都要睇翻市場嘅準備狀況啦，同埋其他有關因素而去決定嘅。咁而有關我哋報名嘅資料咧，其實就喺呢個 slide 嗰度都有提到啦。咁首先有關合資格嘅結算參與者咧，頭先都係提到就係佢哋嘅結算銀行都要能夠配合呢個嘅數碼支付方案啦。咁而我哋暫時呢一個階段咧，我哋係有支持嘅銀行咧，就包括匯豐啦、中銀同埋渣打銀行。去支持呢一個嘅同埋參與我哋嘅試行真實交易嘅，所以委任咗呢3間結算銀行嘅結算參與者咧，都係可以合資格報名去參與。而留意我哋個報名時段咧，就會由6月18號去到7月10號。咁有興趣而合資格嘅 participant 咧，咁就可以去填妥我哋嘅表格啦，同埋電郵去我哋hotline 嘅 email kingpsd@hkex.com.hk。咁最終報咗名嘅參與者咧，我哋就係嗰個是否可以參與呢個試行真實交易咧，我哋都會去睇翻嗰個報名啦，同埋都會考慮其他因素去同翻相關嘅CP 去確認翻呢個參與。而當我哋去確認咗參與嘅結算參與者之後咧，我哋就會係之後再聯絡翻
相關嘅 CP 啦，同埋會將試行真實交易嘅運作安排咧，就會去 send 俾你哋，同埋去確認其他有關嘅 details 嘅，係啦。咁另外我哋就都就住呢一個嘅方案啦，我哋喺HKEX website 都有一個 web corner 係 create 咗，咁大家都可以refer 翻個 web corner 去睇翻相關嘅資料啦，同埋去留意翻我哋都有啲 Q&A 嘅 information 嘅。咁今日個介紹就係咁多啦，咁我哋接住落嚟嘅會係一個問答環節啦。咁頭先都見到有啲參與者都有列到有幾條問題嘅。咁首先多謝大家提問啦，我哋盡量係會喺呢個嘅 section 去答翻呢啲問題。咁但係如果有一啲問題大家之後想問或者係即係呢一個嘅 section 未必 cover 到嘅話咧，咁都歡迎大家可以參考我哋嗰個網站嘅常見問題及我回答，同埋可以電郵或者打電話去我哋嘅 hotline 去詢問有關嘅問題。咁首先我睇睇先啊，係啦。咁呢度首先第一條問題咧，咁就係有參與者問到要參與或者要用呢一個嘅預繳按金服務咧，係咪有冇需要去進行一個系統升級，或者有一啲嘅其他系統測試嘅？咁麻煩Kelvin 你會唔會答到？係唔需要嘅，答案係如果你想用呢個新嘅數碼支付呢個服務咧，係唔需要係進行系統升級嘅。咁參與嘅結算者咧，結算參與者咧，可以即係用翻而家現有嘅一啲運作流程都已經可以㗎啦，所以係冇新嘅流程，亦都冇需要新嘅系統要發展。唔該。OK，唔該。咁接住落嚟第二條問題啦，就係嗰個實際金額會係點樣去決定咧？我諗正話都有提過嘅，就其實就嗰個金額咧，我哋講嘅就唔係話用1-2蚊咁細，即係唔單止係真金白銀啦，仲係即係可能比較近似啲實際嘅情況嘅數目啦。咁至於你話其實真係幾多錢咧？咁樣幾多個金額係幾大咧？我哋會喺嚟緊嘅會同唔同嘅持份者，我哋亦都同參與嘅 CP 咧，我哋會再商討。咁到時會將嗰個定出嘅金額咧通知大家。好，唔該 Jeff。咁第三條問題都係同呢個試行真實交易有關嘅，就係關於呢個交易係要做幾多筆交易咧？非常好嘅問題啊！我哋正話就講就係話大概係第3季會開始啦。咁我哋就希望其實我哋整個嗰個試行真實交易咧，個目的就希望能夠唔單止我哋啦，亦都喺銀行各方面咧，喺操作裏邊咧，就睇睇整個試行嘅交易咧會唔試個流程嘅暢順啦，有冇嘢我哋需要改進啦？咁我哋係有可能咧係唔單止做一輪咁多嘅，我哋可能會有第2輪，甚至有需要嘅時候，可能唔同嘅時段我哋都會可能試嘅。咁不過嗰個詳細咧，我哋會喺遲少少，我哋會將嗰個嘅詳細安排咧，要同大家講嘅。好 ，thank you。咁另一條問題咧就係問到除咗而家 AHD 收市後交易時段嘅預繳按金之外咧，呢一個新嘅安排會唔會都適用於支付其他嘅按金？亦都好好問題。我哋即係要視乎翻我哋而家呢個，我哋呢個試點咧，暫時呢個數碼支付呢個。咁我哋睇翻呢個試點項目個成果點樣啦。咁你都睇翻監管機構嘅審批批准同埋其他嘅因素。
我哋一定唔會話唔考慮其他嘅方案嘅，我哋一定會以後咧會進一步咧會擴大，有機會就會擴大有關安排嘅適用範圍。好，咁呢度就仲有最後一條問題啦，咁就係完成咗呢個試行真實交易之後咧，咁究竟嗰個推出嘅時間係會幾時咧？大概？正話其實嗰個PowerPoint 有提過嘅，其實我哋係會分階段推行啦咁樣。咁啊，正話提過啦，呢個試行真實交易就係第一步。咁啊，睇翻嗰個成效啊，各樣嘢監管機構啊，同埋實際嘅預備情況，我哋就會再考慮下一步推展嗰個時間表。咁係啦，我哋會嚟緊咧會密切同市場咧會通知大家嘅。好，唔該。咁係啦，咁我哋就係暫時淨係收到呢啲問題嘅啫。咁就睇下大家仲會唔會有其他問題想發問。Okay. 好。如果冇嘅話咧，咁我哋今日嗰個briefing section 咧就去到呢度啦。咁如果大家之後再有其他問題咧，咁歡迎 reach out to 我哋嘅 hotline 啦，同埋去refer to 我哋嘅 web corner for further 嘅 information。多謝大家今日嘅參與，同埋我哋聽日都會有一個 English section 會再做同一個 sharing。Thank you。拜拜。